各位同學，大家好啊！歡迎大家今日收睇我哋今日嘅影片教學。今日嘅教學嘅重點就係我哋今日嘅 STEM Day 主題：環保節能水果電池鐘。咁其實水果電池鐘係非常之有趣嘅科學實驗嚟嘅，仲會用到我哋日常成日食嘅水果㗎喎。咁所以呢個實驗非常之同我哋生活有關㗎。咁首先就講下一啲關於電學嘅知識先。咁其實我哋一陣間嘅製作入邊都會見到一種叫做扭形嘅電池。咁扭形嘅電池就好似我哋嘅平時嘅3樓咁細粒，所以佢就叫做扭形電池啦。咁扭形電池同普通電池都一樣，係有正極同負極嘅喎。正極就係喺佢哋嘅外殼，就係佢哋嘅正極啦，而佢哋嘅底部就係負極咯。咁所以佢哋嘅電池座啦都會係有相應嘅設計嘅噃。咁例如呢個電池座，佢嘅下邊呢塊金屬片就係負極啦，因為當我哋放個電池落去嘅時候呢個位置係會掂到電池嘅底部嘅。而呢一塊金屬片就係正極啦，因為呢個嘅金屬片就會掂到電池嘅外殼部分嘅噃。咁除咗電池座之外我哋亦都會接觸到電線啦。紅色嘅線就係代表正極，黑色嘅線就係負極啦。咁電除咗有分正負極仲有分強弱嘅喎。我哋係會用到一種叫做電壓啦呢個名詞，就去代表電嘅強弱嘅。咁佢嘅單位就係 V 啦。咁我哋平時用嘅電池同扭形電池都係相同嘅喎，都係帶住 1.5 V 嘅電壓嘅。咁呢幅圖就再顯示多次啦。紅色嘅線係接駁正極，而黑色嘅線係接駁負極嘅。好啦，咁水果電池究竟係咩嚟㗎？佢嘅原理係點㗎？咁其實水果電池係一個電嘅化學反應嚟嘅喎嚇。咁當一啲活潑嘅金屬，例如鋅啦同埋鎂啦，喺一啲酸性嘅環境之下就會產生一啲嘅化學反應啦。而化學反應嘅結果就會產生到電出嚟嘅喎。咁所以我哋會見到呢啲時鐘就會顯示佢嘅時間啦。咁所以水果電池其實係由化學能啦轉化為電能嘅過程嚟嘅。咁其實我哋會再睇多少少啦。其實水果嘅汁液就係呈酸性㗎啦。咁所以頭先就話啦，酸性嘅環境活潑嘅金屬就會有化學反應啦。而佢嘅化學反應就好似我哋右邊幅圖咁咯，就會釋出一啲嘅叫做電子。咁呢啲電子就會喺電線入邊流動啦。呢個我哋稱之為電流。咁當啲電子喺度流動嘅時候咁嗰個電器啦，例如我哋今次用嘅時鐘啦，同埋或者係一啲嘅燈啊 LED 燈就會着，就會亮起啦。好啦，咁我哋又可以講下水果電池嘅水果咯。咁頭先話水果都係有呈酸性嘅。咁我哋常用嘅水果就例如有檸檬啦，同埋橙啦。咁呢啲都係入邊有一啲酸性嘅溶液嘅。咁所以大家不妨返到屋企啦，完成咗作品之後返到屋企都可以做一啲探究嘅實驗，就係用其他類型嘅水果啊。咁再重複我哋今次嘅實驗睇下電子時鐘會唔會都一樣亮起呢？好啦，咁除咗水果係重點之外金屬片都係重點嚟嘅喎。咁其實我哋水果電池常用嘅金屬片就係銅片，佢嘅化學元素符號就係 Cu。而另一塊金屬片就係鋅片，佢嘅化學符號就係 Zn 啦。好啦，咁當我哋將銅片同鋅片同時插入水果嘅時候其實就代表形成咗一粒嘅電池啦。好似我哋左邊呢幅圖咁，呢個就係一粒電池啦。咁好啦，咁我哋頭先成日講有啲金屬活潑啲，有啲金屬冇咁活潑。其實鋅相對之下係較為活潑嘅，所以佢進入咗水果之後佢係會失去電子，或者我哋另外講法就係釋出一啲電子出嚟啦。而銅就相對係冇咁活潑嘅喎。咁所以進入水果之後佢就係負責接收嚟自
升咧所失去嘅電子嘅，咁從而咧形成一個流動。咁好啦，咁頭先都會提到啦，我哋係有一個名詞叫做電流啦同電壓嘅喎。咁其實咧頭先講啦，嗰啲電子釋出咗之後咧，就會喺一啲電線上入邊流動啦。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個電流啦，就令到我哋一啲電器可以着啦。咁另外咧，我哋可以留意翻左邊幅圖啦，呢個數字喎。咁其實頭先我哋講咧電嘅強弱咧，可以用電壓嚟區分啦。咁而咧，我哋可以用一啲叫做電壓計咧，去量度咧我哋一個水果電池嘅電壓㗎。咁你會見到呢個用番茄去做嘅一個水果電池咧，就會形成到一個0.98V， 咁即係話大約係1V 嘅電壓啦。咁所以咧就同我哋時鐘嗰粒扭形電啦，頭先話扭形電係1.5V 啊嘛，而呢度咧產生到1V 嘅電，咁大約相約咧，咁其實都推動到嘅。好啦，咁大家可以就住頭先我講嘅知識咧，去完成我哋今日嘅工作紙啦。咁當完成咗之後咧，我哋就繼續留意影片嘅內容咧，聽從我哋影片中導師嘅指示咧，就完成我哋今日環保節能水果電池鐘啦。好，咁我哋咧正式去到今日嘅製作步驟啦。咁頭先我哋就聽完咧水果電池嘅知識啦。咁而家我哋咧就學以致用咧，就開始製作我哋今日嘅作品水果電池鐘啦。咁我哋咧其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零件喺台上邊啦。另外咧，我哋本身有個膠袋袋住呢啲零件咧，呢個膠袋都唔好抌咗佢，要小心保管，因為我哋步驟上咧都需要用到佢嘅。咁好啦，咁我哋一齊睇下啲零件先。咁我哋有個電子鐘啦，咁有個底板，有砂紙，呢個係雙面膠紙，呢個係兜啦。咁另外我哋頭先都學過啦，有紅黑電線咧，紅色係正極，黑線係負極。咁我哋啦，啲電線可以接駁一啲叫做鱷魚夾啦，咁就可以夾住一啲嘅金屬片啦。咁另外有一個 boot tab 啦，一啲好似泥膠咁樣嘅。另外最後咧就有主角咧，就係兩款嘅金屬片啦。銅片就係頭先講過係冇咁活潑嘅金屬啦。咁而另一個咧就係較為活潑嘅金屬片啦。好，咁我哋咧首先就開始咧去處理下呢個電子鐘先。咁我哋拆開包裝咧，我哋就會攞到咧一個電子鐘。呢度咧另外都有一塊雙面膠紙嘅，不過我哋都唔會用到嘅。咁另外咧，我哋攞翻呢個鐘出嚟之後咧，呢一個殼都唔需要再用噶啦。咁我哋可以放翻落個膠袋度咧，然後放喺櫃桶度先，因為呢個咧喺我哋嘅製作咧都唔會用到嘅。咁我哋會發現咧，而家個電子鐘咧個液晶體顯示屏咧上邊係有數字噶，咁即係話咧佢係有電嘅供應嘅。咁好啦，咁我哋咧呢一度我哋咧就會用手指甲啦，咁我哋咧就會轉動呢一個圓形嘅片咧，跟住咧就會可以咧打開咗呢一個蓋啦。咁咧打開蓋之後咧，頭先我哋都聽過咧，呢一個咧我哋就叫做扭形嘅電池啦。好啦，咁我哋點樣可以攞到呢粒扭形電池出嚟咧？咁我哋就可以攞支筆啦，然後咧就喺啲電池嘅側邊叫一叫佢，咁就可以攞到出嚟噶啦。咁扭形電池咧上邊我哋頭先都講過啦，佢咧嘅底部咧就係負極啦，而呢個面咧呢個外殼咧就係正極嚟嘅。咁同樣地咧，頭先都認識過啦，因為個底部咧係會壓住中間呢塊金屬片，所以中間呢個咧就係負極啦。而咧側邊呢度有一塊金屬片咧係揩掂到咧呢個外殼嘅喎，咁所以呢塊金屬片咧就係呢個電池組嘅正極啦。咁呢個我哋係非常之重要嘅喎，因為如果我哋接駁金屬片嘅時候咧駁錯咗咧，咁個正負極搞錯咗啦，佢哋就唔會着噶啦。咁我哋而家可以咧調翻轉啦，咁見到個原本個數字就消失咗啦，因為已經係冇電嘅狀態嚟啦。好啦，咁我哋咧跟住下一步咧，我哋會做啲咩咧？咁就係我哋咧就係可以咧再利用我哋支筆啦，我哋會將中間個金屬片咧就會喺個底嗰度，咁樣喺個底嗰度咧就叫升起佢，就直接向住咧就正上方嘅，好似咁樣。咁你會見到咧，中間個金屬片本來係平放喺個底部噶，咁而家咧就屈咗向正上方啦。咁你見到佢已經升咗去正上方啦。好啦，咁而另外呢一塊金屬片咧，就我哋會咧稍為咧將佢推一推出嚟，咁樣推一推出嚟，
咁就呢，可以方便我哋一陣間呢接駁我哋嗰個電腦啦咁樣。咁我哋可以做咗呢個準備嘅步驟先。好，咁我哋呢跟住就將呢啲電池啦同埋呢個蓋呢，我哋擺埋一邊先。咁我哋呢喺嚟緊嘅製作呢都唔會用到噶啦。咁另外呢，呢度都想提一提大家喎。咁呢兩塊金屬片呢係兩塊獨立嘅金屬片嚟嘅，所以呢，佢哋係唔可以掂到對方㗎。嗱，呢個好重要。咁一陣間呢，我哋甚至會用一個步驟呢嚟避免佢哋兩塊金屬片會掂到對方嘅。好啦，咁處理咗呢個鐘嘅部分呢，我哋開始講呢電線嘅部分啦。咁頭先都有提到啦，我哋有紅色線同黑色線啦。咁呢兩個顏色嘅線呢係獨立兩條線嚟嘅。咁但係呢，佢哋而家黐埋咗，係方便呢唔會話啲電線太過散亂咯。咁但係呢，當我哋真係應用嘅時候呢，就要將佢分開。不過唔係將佢一下子呢一分為二喎。咁我哋會點做呢？留意啦。咁我哋首先呢，要將兩條電線呢分開一個開叉口先。咁我哋攞把鉸剪呢，咁樣中間剪一下，咁你會見到呢兩條金屬線呢就會打開咗啦。咁我哋呢，稍為呢將佢再抹開多少少，抹開多少少。好啦，咁呢度抹開咗之後呢，我哋就你見到唔係將佢一分為二，成條咁樣抹開咗，一條紅一條黑喎，仍然係黐埋嘅，但係呢，淨係個頭啦，呢度係抹開咗嘅啫。好，咁我哋呢亦都可以攞把間尺啦。咁我哋究竟抹開幾多為之正確呢？咁就大約係3cm 啦。咁可以攞把間尺，咦見到，仲爭少少先到3cm喎，就可以抹多少少。咁其實呢個係一個約數嚟嘅，即係多過3cm唔緊要，不過大約呢係3cm啦。咁好啦，咁我哋同樣地呢，另一邊都係咁做咯。咁呢次我就做快少少啦，可以呢喺紅黑線之間剪一下，然後抹開佢。咁抹開之後呢，咁我哋可以稍微度一度啦，都差唔多3cm 咯喎，咁 OK 啦。咁呢度呢，我哋就做咗一個準備呢，就係將電線呢就兩邊就開叉分開咗啦。咁但係呢，呢兩條電線呢，其實就唔會傳電嘅喎。咁點解呢？因為呢啲呢係屬於塑膠嘅部分。咁其實呢，我哋仔細啲睇呢，原來呢塑膠入邊呢係有包住咗一條金屬線嘅，即係呢個膠呢入邊呢其實係有個金屬線，金屬嘅部分呢先係真正傳電嘅。所以呢，我哋要學習一個叫做開電線嘅技巧。咁開電線呢，我哋都會利用到把間尺啦。咁好啦，咁我哋點樣做呢？咁好似呢，平時我哋將一啲嘢呢切開咁樣嘅。嗱，咁我哋呢，其實開咗條電線大約3cm 啦。咁我哋呢，其實都想呢，開出嚟嘅金屬線呢，都有一定嘅長度，大約2cm 到啦。咁我哋可以度一度呢，2cm 到啦。咁我哋呢，就一隻手要撳住條電線，另一隻手呢，就用呢把間尺呢，就向下用力呢，就切過去。咁我哋來回咁樣做。嗱，你見睇住我嘅手法呢，就係我要撳住條電線嘅，一定要撳實佢。另外呢，另一隻手呢，就揸住把間尺呢，向下用力呢，就切。咁切呢，切到幾時為止呢？咁但係記得喎，唔係咁就咁揩下去喎，係一定要向下用力切嘅。咁切到幾時呢？你會見到呢，已經呢，見到電線嘅部分呢開始裂開咗啦，即係已經開咗啦。咁我哋呢，就可以試下掹下去啦，或者呢轉下去啦，因為轉呢都可以令到佢斷嘅。咁如果發現呢都係未斷呢，咁我哋亦都可以繼續喺嗰個切割位嘅另一邊啦。咁我哋亦都可以繼續再向下切割，來回咁樣切嘅。咁好啦，咁試多幾次之後呢，就會發現呢條金屬線呢就可以扯到出嚟啦。即係我哋扯走膠嘅部分呢，就會見到金屬線露咗出嚟啦。咁我哋扯開咗少少之後呢，咁千祈唔好一下子掹佢出嚟喎。我哋可以呢稍為呢轉一個圈，跟住再掹多少少，又再轉多一個圈。再掹多少少呢，再轉一個圈。咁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呢？因為呢啲金屬線呢，其實係由多條呢幼嘅金屬絲呢所組成嘅。咁所以如果你一下子掹出嚟呢，佢入邊呢有可能有成10條金屬絲呢就會散開晒呢。對於我哋下一個步驟呢，就比較難處理啦。咁所以呢，我哋就會咁樣做。但係如果真係散開晒呢，我哋可以點做呢？我哋可以用隻食指同拇指呢咁樣
撳住佢再轉下去咧，亦都可以咧解決到呢個散開晒嘅問題嘅。好，咁我哋成功開咗一條金屬線之後咧，我哋四個電線嘅頭咧都要開電線嘅，所以呢個步驟咧我哋就要做多3次。咁但係呢度咧我就唔示範晒俾你哋睇啦。咁而家咧我就盡快咧將呢3個嘅電線頭咧開咗電線先。好，咁話咁快咧我就已經完成咗啦。咁你會見到咧呢條電線1、2、3、4個頭咧都已經開咗金屬線出嚟啦，而且咧亦都唔會發現咧電線有散開得好犀利嘅情況。如果真係好犀利咧，咁記得都係再轉多佢幾下啦。好啦，咁點解我哋咧要開咁長嘅電線咧？係因為咧方便我哋咧一陣間接駁呢一個鱷魚夾嘅。咁我哋會留意到咧鱷魚夾咧長啲嗰個。嗱，咁我哋首先呢度係咁樣撳佢個頭就會打開啦。咁我哋會發現咧長嗰個邊咧就會有個窿啊。咁好啦，咁我哋咧就會將呢個金屬線咧就穿入去呢個窿嗰度。好啦，穿入去之後咧，我哋就屈翻向電線嘅部分，咁樣屈佢入去。然後咧，我哋咧就揸住咧嗰個金屬線同埋電線咧，咁樣同時間用食指、拇指揸住佢咧，就將個鱷魚夾咧轉2至3個圈，令到佢咧箍實咗喺呢個金屬夾嘅部分咧，咁就可以成功傳電到個金屬夾，就可以成功傳電去到電線嗰度啦。咁我哋如此類推啦。咁我做多次俾大家睇啦，就將個長嘅金屬線咧穿入去。咁所以點解我話咧一定要令到金屬線咧唔好散開咧？就係你呢個部分咧，如果散開啦，就有機會咧會係即係穿得唔好啦。跟住覆返過嚟咧，咁我哋咧，然後咧就勾住咗呢個圈啦，然後揸住金屬線同電線嘅部分咧，然後轉2至3個圈。咁不過唔好貪心轉太多圈喎，轉得太多圈咧，有機會令金屬線咧會斷開嘅嚇。咁大家就要留意啦。咁另外咧，你會睇到個分別啦。如果我咧係好似頭先咁樣整咧，垂直咁樣整咧，你會見到咧個夾咧會挺身啲嘅。咁但係而家咧佢咁樣咧就會喐來喐去，所以呢個方法咧就大家要留意咧，唔係咁理想嘅。咁但係其實咧，總之金屬線咧掂到個金屬夾都得嘅。但係如果最理想咧，都係啦，我哋穿咗個窿之後向下屈，就咧嗰個線咧喺呢2隻好似腳咁樣嘅中間咧出翻嚟，即係咁樣勾住佢垂直咁樣，然後咧再揸住金屬線同電線咧就轉2至3個圈，咁咧你會發現咧個夾咧就會挺身好多啦。好啦，咁呢度整咗之後咧，呢兩邊都係同樣地咁樣去完成佢啦。好嘛，咁快咧，我4個夾咧都已經駁咗電線啦。不過咧，大家可以留意下喎，就係咧去到呢個轉呢個金屬線咧，你見到如果我唔轉晒入去咧，呢個金屬線咧係會打橫咁樣伸出嚟嘅。我哋都盡量咧轉埋入去，貼實呢個電線嘅。因為咧，如果呢兩個夾啦，或者兩邊嘅電線咧掂到對方咧，其實就會令到咧嗰個電嘅流動咧有改變咧，而令到個電器咧運作唔到嘅。所以其實咧，我哋一定要刻意地咧將兩個夾咧分開多少少嘅嚇。你會見到咧，我會再將呢兩個電線咧再掹開啲，咁令到佢哋咧冇機會接觸到對方啊，咁先至為之係最好嘅。好啦，咁當我哋完成咗呢個步驟之後咧，我哋就會處理翻個鐘啦。咁頭先都有提到啦，我哋咧個正負極嘅問題啦。頭先都講咧，我哋中間呢一個金屬片啦，向上升咗呢個金屬片咧，就屬於咧係負極嘅。中間向上呢塊金屬片係負極嘅。咁我哋亦都學過咧，黑色線係負極，所以我哋就會將呢個夾咧，就會係黑色線呢個夾咧，就夾住呢一個嘅金屬片。好啦，咁樣夾住咗佢，咁我哋咧就夾住咗中間嗰塊，同埋咧我哋升起咗咧就容易夾啲啦。好啦，另外咧紅色線咧就會夾住咧隔離呢一塊金屬片啦。咁我哋都頭先都話咧，稍為咧將佢屈向內啲啦，咁我哋就容易夾啲。咁我哋亦都咧夾住佢啦。
好啦，咁當我哋咧完成呢個夾咗之後啦，咁你見到咧兩個夾咧嘅距離係好近好近嘅，咁其實咧係會有機會咧就會掂到對方嘅喎。呢個夾同呢個夾掂到對方啦，或者呢個夾嘅頭咧同佢咧呢個金屬片咧都有機會掂到對方喎。咁我哋點樣可以防止呢個問題咧？就係揾啲嘢咧去隔開佢哋啦。咁所以我哋咧跟住就會攞我哋個 boot tab。咁我哋 boot tab 咧，我哋將佢咧就係填滿喺咧佢哋之間嘅位置，即係咧我哋咧就會係喺呢兩個夾之間咧就會連一個 boot tab。除咗我哋咧可以固定住咧兩個夾咧嘅位置之外啦，咁樣壓住喺呢度。除咗我哋可以固定住兩個夾嘅位置之外咧，亦都可以防止兩個夾咧互相掂到對方，金屬片之間互相掂到對方，亦都可以防止嘅。咁所以咧，呢個 boot tab 嘅功能咧就係咁樣用啦，就係咧確保兩個金屬夾同夾啦，金屬片同金屬片啦都唔可以掂到對方。咁呢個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完成咗呢個步驟咧，咁其實咧雖然我哋做法上咧就已經係好小心啦，避免兩個金屬片會掂到對方啦，但係咧都唔知道其實咧我哋有冇真係會有掂到對方嘅情況。咁所以咧我哋可以攞翻頭先我哋個粒扭形電池出嚟嘅。咁我哋咧根據翻正負極，咁我哋咧將紅色線嗰個夾咧掂住上邊，黑色線咧掂住嗰個扭形電池嘅下邊。咁如果我哋咁樣做咧，你會見到咧嗰個顯示屏咧真係出現數字喎。咁即係話咧，你呢度咧係冇出現咧兩個金屬夾或者兩個金屬片掂住對方嘅情況啦。咁當你做完呢個測試咧，見到有着呢個顯示屏有數字顯示出嚟咧，咁即係證明你已經係成功啦。咁如果當你咁樣掂住，即係紅線夾掂住面，黑線掂住底咧，佢冇出現嗰個數字咧，咁有機會咧，你呢度其實已經有咧兩個金屬夾或者金屬片掂住嘅情況，可能就要拆翻個膠出嚟咧，再睇下，再修整一下啦。好啦，咁當你咧真係測試完成咗之後咧，即係成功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將呢個電池鐘咧就黐喺我哋呢一個底板上邊咯喎。咁我哋咧就可以咧簡單咧就剪一個同佢差唔多闊度嘅雙面膠紙，我哋可以剪兩條啦，同佢差唔多闊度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固定喺塊底板上邊啦。我哋喺個鐘嘅底部一左一右，咁我哋要留意咧，我哋要分清楚底部喺邊度啊。咁咧我哋可以留意下咧，佢呢度係有一個好似支架咁樣嘅晾到出嚟嘅。咁呢個咁樣挨落去啦，咁呢個就係底部啦。或者我哋睇咧嗰個邊啦，嗱呢度薄啲嘅，呢度厚啲嘅，厚啲咧就係個頂嚟嘅，薄啲咧就係個底嚟嘅。咁我哋咧落咗兩條雙面膠紙啦，就可以將佢黐落去啦。咁我哋黐咧就黐向外咯，呢個咧就係個鐘嘅向外嘅地方啦。咁樣我哋可以咁樣黐上去嘅。好啦，跟住我哋下一步咧就開始處理咧金屬片嘅部分啦。好，咁去到金屬片咧，我哋可以攞翻頭先我話咧保留住嘅嗰個膠袋啦。咁另外咧，我哋攞翻嗰兩塊金屬片出嚟。咁呢兩塊金屬片咧，咁係咪就咁夾住喺呢兩個夾度就得㗎啦？咁唔係嘅，因為咧你會見到咧呢塊金屬片啦，其中呢塊較為活潑嘅金屬片咧，佢咧就表面咧係黑色嘅喎。咁咧而呢塊銅片咧雖然都好靚身㗎啦，咁但係咧其實都有少少暗啞嘅情況嘅喎。咁其實係發生咩事咧？因為我哋知道咧金屬係會生鏽㗎，所有金屬都會生鏽。咁而生鏽咧表面咧就會形成一層嘅鏽跡啦，我哋或者叫做氧化物啦，因為同氧氣接觸而形成嘅氧化物。咁呢個氧化物咧就會阻止金屬咧傳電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其實咧我哋喺真係接駁落呢個金屬夾之前咧，我哋就要喺呢個膠袋上邊咧利用砂紙黑色嘅部分咧係比較粗糙啦，就咧好似我呢個手法咁，我哋撳住金屬片咧就向外啦，就摩擦佢啦。咁當你磨咗幾次之後咧，你會發現咧金屬片嘅表面啦
就會開始咧比較反光噶啦，會再靚身少少啦。咁即係證明咧，你已經係將佢咧嘅表面嘅氧化物磨走咗啦。咁我哋咧頭先係揸住啲面咧嚟向外磨嘅，咁跟住就倒轉翻去啦，撳住佢磨佢。咁如果咧表面仲仍然係有鏽跡咧，咁就會咧令到佢傳電咧係唔好嘅。咁另外咧，我要提大家咧，千祈唔好來回咁樣做喎，因為來回咁做咧會屈到條金屬片咧，咁佢就會斷嘅。所以你見我咧係向單一方向咧咁向外整嘅。好啦，咁當你依邊咧磨好咗之後咧，記住佢仲有背面嘅喎，背面都要磨走。咁磨到咧成塊金屬片兩面咧都係形成金黃色咧，咁呢塊銅片咧就叫做 ready 好啦。好啦，咁佢準備好咗之後咧，我哋咧就記得銅片咧係正極啊嘛，所以我哋就將佢咧夾喺紅色線嗰個夾嗰度，咁就夾喺度啦。好啦，咁去到咧第二塊金屬片啦，嗱呢塊就更加要小心，因為咧佢咧係好幼啦，同埋好薄嘅，咁所以要好小心嗱。不過呢個呢，當你磨嘅時候呢，你會發現個變化仲更加有趣喎。本身佢係黑色嘅，咁跟住呢，我哋就將佢磨啦。咁呢會有咩現象見到呢？當你呢磨下嘅時候呢，就會發現呢嗰啲黑色嘅嘢呢會整走咗呢，就會出現呢個銀色嘅顏色嘅喎。咁其實咧，依塊金屬片咧本身佢原本嘅顏色咧係銀色嘅，銀白色嘅。咁但係咧，因為佢同氧氣接觸咧，形成咗一個鏽跡，或者我哋頭先講嘅氧化物咧，所以咧佢變成咧呢個黑色喎。咁其實原來咧佢原本嘅顏色咧係銀色嚟嘅喎。好啦，咁呢度咧記得大家咧向單一方向啦，同埋用啲力咧咁向下摩擦咧，就會令到佢咧變成銀色啦。好啦，咁我同樣地啦，一邊磨好咗之後咧，我哋亦都要將另一邊咧都磨到咧變銀色先得嘅。咁呢度我就唔做俾大家睇啦。好，咁咧當你成功磨好咗之後咧，再檢查一下啦，係咪兩邊咧都大致上變成銀白色嘅咯喎？咁都係咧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將呢個銀色嘅條咧金屬片咧就夾喺黑色線嘅嗰個夾嗰度啦。好啦，咁夾好咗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做最後一個步驟咯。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將呢個兜啦，咁其實呢個兜咧係 for 我哋咧，即係俾我哋咧係去放置我哋嘅水果嘅。咁正如工作紙有提到啦，咁我哋剪一條咧同個底盤差唔多大嘅雙面膠紙啦。咁我哋亦都提大家咧可以試下唔同嘅水果啊嚇。咁所以咧你哋可以放唔同嘅水果喺上邊咧咁樣去做測試嘅。咁我哋咧就黐喺個鐘嘅正後方啦。嗱，咁我哋咧就可以咧簡單攞其中一款嘅水果啦。咁就例如咧係提子啦。好啦，咁我哋咧提子嗰度咧，我哋點樣處理咧？咁我哋可以將個提子咧就最後放喺呢個兜上邊嘅。咁但係咧，我哋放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先咧將佢咧兩個金屬片插落去先。嗱，咁記得同樣道理喎，我哋咧插落去嘅時候咧，記住咧嗰兩塊金屬片咧係要咧唔好咁黐，唔好咁近對方啊。咁以免咧佢哋咧會有機會咧接觸到對方啦。好啦。咁我將兩塊金屬片咧一左一右咁插咗落去咧，然後放翻喺個兜上邊，我哋咧睇下究竟會發生咩事咯。咦？嗰個電子鐘咧真係顯示咗數字喎，即係證明咧有電嘅產生啦。咦？咁你可能話湯 Sir 你係咪咧收埋咗粒電池喺度啊？其實唔係喎，你睇下湯 Sir 粒電池係喺台上面嘅喎，咁即係話咧，我根本係冇用到電池噶。咁我哋亦都可以轉一個圈望下，後邊呢度冇電池啦，個夾亦都冇電池接駁，純粹插落個水果度嘅喎。咁你會見到咧，真係產生到電出嚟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水果電池鐘啦。就正因為咧，當呢個活潑嘅金屬咧，呢兩塊金屬咧同呢個水果入邊嘅酸性產生化學反應喎。咁你都可以觀察下嘅喎，你見到咧呢個水果咧嘅呢個銀色嗰塊金屬片呢度咧係會咧有好多嘅氣泡會出現嘅嚇。咁咧就其實咧呢個都係化學反應嘅一個氣體生成嘅一個過程嚟嘅喎。咁樣咁咧我哋就可以咧
成功咧就產生到電流啦，就令到個電子鐘有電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水果電池鐘嘅製作步驟啦。